默主歌夜聖母嘅訊息，2026年6月25日。親愛嘅孩子們，請同我一同歡樂，因為至高者允許我同你哋同在，引領你哋走向佢。佢係道路、真理同生命。小孩子們，歡樂吧！即使喺困難中，也要喜樂。你們將會獲得力量，因為你們將意識到你們是短暫的，並且你們會懂得將一切奉獻給天主。因此，不要忘記，我是你們的母親，我愛你們，感謝你們回應我的呼喚。再想重複咧，講到孩子們，我哋有冇呢一份嘅心？其實無論我哋喺咩年紀，我哋面對天主，面對呢個神靈嘅路上面，我哋都係一個小朋友。我哋有冇呢一份信靠嘅心？聖母咧同我哋歡樂，因為天主咧允許佢同我哋同在。究竟我哋點感覺到呢一份？唔單止天主喺我嘅心中，天主願意聖母陪同我哋。佢以作為一個完完全全嘅人，佢會帶領我哋咧點走向天主，走向呢一份係道路。耶穌用咗呢個說話提醒佢係道路。耶穌走嘅一生就係聽命，讓我哋咧都似聖母一樣聽命於天主。我哋需要聽到，我哋需要願意咧謙卑咁跟從，無論幾困難，天主係唔會錯，我哋係會錯，而天主唔會錯，所以我哋要跟從佢。佢係生命，因為佢俾力量我哋，同埋呢個力量唔係淨係為呢個世界，係指向永生。我哋要時時保有呢一份孩子嘅心，我哋要開心，因為喺困難之中，係我哋要依靠佢，係睇到係佢俾力量我哋。我哋都要明白到係人生，我哋好短，亦好有限。如果我哋能夠將呢啲困苦，可能都唔係我哋能夠控制嘅，我哋交俾佢。我哋接受我哋嘅痛，亦將呢份嘅痛聯同佢，好似瑪利亞陪同耶穌走嘅苦路一樣。我哋要記得聖母走過嘅路，聖母陪伴住我哋走，佢好明白我哋。我哋要信靠佢。我哋要相信咧，聖母咧係咁愛我哋。聖母都多謝我哋回應佢，願我哋咧真係時時好似一個孩子咁樣信靠住聖母。天主祝福大家。